因為買得觀山水嘅人咧，都會好在意嗰個 view 嘅，特別係香港街坊啦，一定要視野要開闊，冇遮擋啊。咁後邊嘅話咧，同樣其實佢會首先，我哋呢個陽台、細陽台會距離我哋後邊嘅山體咧，會首先有一定嘅距離先啦。佢唔係話貼住，好似之前我同大家介紹過一棟啦，同埋而家目前新加推嘅3棟咁樣貼住山嘅。咁呢棟有咩好處咧？今日同大家重點介紹咧，因為主要係咧，首先好多嘅街坊會在意嘅話咧，就係後邊我哋見到後邊嘅山體會有好多啲電線桿喺度啊。如果你買翻1棟同3棟嘅話咧，無可厚非，佢離翻電線桿嘅距離咧會更加近嘅。咁而家呢棟13棟嘅話咧，其實就距離咗會稍微遠啲啦，咁成個嘅視覺咧會更加靚喺度嘅啊。Hello， 各位街坊，我係阿 Ken 啊，我就係年初同大家拍過三鄉白石之長呢個豬欄 Ken 喺度啊。因為呢條片嘅話咧，而家目前嚟到華發觀山水嘅話咧，好多嘅街坊啦認出我啦，話呢個咪拍過 YouTuber 上邊報道過豬欄片嗰啲話 Ken， 冇錯就係因為我啦。咁都感謝翻啊鏡頭前面嘅各位街坊度啊，即係我會更加去努力去拍翻啲片喺度啊，真實報導翻每一個樓盤嘅真實嘅情況喺度啊。嗱，今日我嚟到華發觀山水啊，咁我覺得咧，我越拍就越中意喺度啊。可能好多人會講啊，華發觀山水我好中意，不過有啲人咧覺得佢唔中意喎，中意佢嘅人咧就非常之中意，唔中意嘅人咧真係覺得一文不值，送俾佢可能都唔要喺度嘅。不過我自己覺得咧，打心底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嘅屋苑喺度嘅。咁關鍵宏觀成個中山嚟計啊，講緊50零萬上車嘅樓盤啊，帶埋精裝修啊，咁60零萬已經買得好靚嘅樓層添，係咪啊？而且關鍵係而家我前面大家睇翻成個嘅環境喺度啊，一個係活水嘅湖啦。對面有人釣緊魚添，係咪啊？咁再前邊可以望到別墅群啦、五桂山嘅山景啊，而且關鍵嘅樓距咧係超級闊㗎。因為好多嘅港人街坊咧，想嚟到大灣區度買樓嘅話咧，其實嘅話咧，佢好注重咧，想要唔要啲石屎森林，因為甚至好多街坊覺得我唔買市區㗎，因為市區嚟講咧就係樓望樓。第二個話咧就望翻啲城市 view， 佢唔中意啦，因為喺香港嘅話咧，自己住嘅地方已經日日望到城市景啦，咁想嚟另一個地方咧揾翻啲度假個 view 啊嘛，咁華發觀山水咧非常之適合大家喺度嘅，因為首先係低銀碼啦，第二個環境 OK 喺度啦，咁可能好多鏡頭前嘅街坊會講，喂，華發觀山水喺三鄉我唔中意喎，第一個佢會水浸啦，第二個佢冇好位置比較偏啦，咁今日咧趁住呢條片同大家嚟科普翻先。首先水浸嘅話咧，確實嘅，三鄉而家目前咧去到一啲點講即係好似去到鎮中心嘅位置啦，或者係雅居樂車站附近嗰度啦，咁佢連片咧會水浸喺度嘅，可能每一年咧都有一次半次嘅，點都會有水浸。不過響華發觀山水絕對係唔會浸到大家嘅，因為首先佢係依山而建嘅，成個樓盤係坡道式咁度㗎，而且關鍵係而家目前賣緊嘅第3期單位啊，靠住成個華發觀山水嘅最高點喺度起樓啊。即使成個三鄉浸晒，成個中山浸晒都好啊，都唔會浸到華發觀山水。講真一句啊，你嘅咁靚嘅一個車啊，放喺車庫都唔使驚擔心會浸翻喺度㗎，所以講絕對係放心喺度嘅。咁第二個問題咧，可能好多街坊覺得，喂，觀山水喎，好偏喎。咁事實，首先佢距離翻三鄉嘅鎮中心位置，大概開車10到15分鐘吧。你話遠吧，又唔遠；話近又唔近嗰個。不過咧，其實如果你鏡頭前面街坊，你自己本身有車啊，或者打算嚟到大灣區買咗樓之後，再買翻部新能源車啊，或者係嚟到買咗樓之後買翻部電動雞啊、兩輪車啊，都其實好合適喺度嘅。因為講真一句啊，首先我哋小區門口話咧自帶咗3000平方嘅商業體喺度啦，入邊嘅話咧其實日常嘅消費咧，好似你華潤萬佳啦。或者食翻啲簡餐啦、下午茶啦、逛街啦，其實基本嘅生活需求其實都滿足咗喺度嘅。咁當然，如果你有一班 friend 過嚟喎，想嚟到中山探你喎，想帶佢食翻啲好嘢，咁同樣可以去翻三鄉嘅溫泉啦、飲茶啦、浸翻個溫泉啦、行翻個羅山滿山啦，都係 OK 喺度嘅。咁如果你話想去翻啲珠海喎，去翻山姆喎，去翻華潤城喎、環宇城喎，咁其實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喺度，因為去翻珠海。大概都去到15分鐘車程度嘅啫，啊，咁去翻中山嘅市中心，例如去翻萬象匯啦、Coco City 啦，講緊25分鐘到30分鐘左右啫，因為全程嘅話基本上紅綠燈好少喺度啊，嗱，所以講我覺得呢個樓盤嘅話咧，可以咁講叫旺中帶靜啊，非常之適合鏡頭前面街坊咧去選擇嚟度假嘅。嗱，今期咧我就因為前幾集同大家報道咗1棟啦、3棟啦、13棟、14棟都同大家介紹咗目前在售嘅呢啲戶型喺度啦，咁
好多嘅街坊咧私信我，佢又想買翻啲108平方嘅4房啦，而且做到南北對流㗎啦，又唔想太靠翻山邊，因為我哋而家買緊嘅1棟同埋3棟嘅單位咧，事實嘅佢後邊就係靠翻山㗎嘛。咁靠山咧，而家好處第一個空氣清新啦，路來一片啦。不過有個點嘅話咧，可能大家忽略咗啦，就係山上邊咧會有好多嘅啲電線塔喺度啊。雖然講佢唔係話有輻射啊，不過整體嘅視覺效果咧會比較差喺度嘅。所以講佢哋好多人留言同我講咧，阿 Ken 有冇幫手揾翻啲咧冇靠翻1棟同3棟嘅單位？咁其實咧我就同大家咧重點介紹翻啲靚 view 嘅108平方啦。我哋會上到去13同14棟嘅單位咧，實地同大家嚟打卡翻啲現場而家目前可售嘅抵嘅筍買嘅單位喺度嘅啊。咁順便咧等陣咧會同大家嚟介紹翻108平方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因為我哋前幾集一直同大家報導咗現場嘅買嘅樓層啦，邊棟點揀單位啦。今期咧同大家順便講翻我哋一個華發觀山水嘅交標先。咁事不宜遲，跟住鏡頭一齊出發。之前咧同大家咧講咗好多啲毛坯房啦，今日咧嚟到1504嘅單位度咧，同大家介紹翻108平方嘅交標啊，仲重分翻先。咁而家目前咧呢套單位咧，大家所見即所得啊，係真正嘅交標啊。咁同樣108方。南北對流一個設計喺度嘅，包括咧佢個地磚啊，大家見唔到嘛？佢個地磚話咧都係用咗啲大磚嘅，60乘米2一個大磚喺度啦。所以講佢唔係話用翻啲傳統性60乘60嘅，呢啲會比較 low 啲啊。所以講我覺得佢而家目前華發呢期嘅裝修咧係 OK 喺度嘅。咁再講翻房間先啦，嗱因為佢做咗4間房啊嘛，第一間房咧做咗個客房啊嘛，咁佢呢個位置目前嘅交標嘅話咧，做咗係木地板，唔係話瓷磚嚟㗎，係木地板啊。不過用工用料咧 OK 啦，畢竟佢價錢啊放喺呢度啊。講真一句啊，買任何嘅樓盤10分嚟打分嚟計啦，有個7分已經唔錯啦，冇可能十全十美嘅。如果要十全十美嘅話咧，肯定價錢就非常之貴啦。再睇翻個廚房先啦，好多街坊咧嚟到大灣區想煮翻幾味啊，係咪啊？買翻啲海鮮屋企煮飯嘅咧，嗱廚房其實咧好大108平方嘅，都係做咗個 U 型嘅設計喺度啦。不過咧有樣嘢同佢打下亂點喺度啊。一般中山99%嘅樓盤咧都係送3件套嘅，咁華發觀山水嗰度咧就2件套啦，抽油煙機同埋一個煤氣爐嘅。咁消毒碗櫃咧，後期咧可能好多街坊要自己要添置翻佢啦。啊，咁當然啦，呢個位置嘅話咧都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喺度嘅，咁呢個值得點讚喺度噶。啊，咁其實啱啱講嘅一個動區基本上同大家介紹完啦，咁睇翻個正區先。嗱，房間嘅話咧。佢同樣都係好闊落，都係用翻啲木地板喺度嘅。咁所有嘅飄窗咧，雖然講唔可以揼啊，不過咧佢係鋪咗石喺上邊嘅，唔係話直接係水泥嗰啲面啊、乳膠漆面。所以講呢樣嘢係點讚嘅。第二個咧細節位，佢嘅木地板同埋出邊嘅瓷磚咧，佢都做咗過渡喺度嘅。雖然講佢咪用咗啲金屬條啊，不過咧都起碼做咗過渡咧，都係比較用心啲嘅啊。再過嚟睇翻個客廁先啊。咁客廁嘅話咧，可以咁講係而家目前我哋見到嘅交標嘅，所以叫黑衣版，可以咁講，唔係真係好老實講。因為而家我哋見咗好多嘅中山嘅樓盤啦，第一個佢會做翻個玻璃嘅一對趟門喺度啊嘛。咁呢度交標嘅話咧，日後要業主自己可能花翻千零蚊啦，1000零蚊做翻個玻璃嘅趟門啦，或者有啲業主想簡單啲嘅，咁直接裝翻條桿，做翻個浴簾都 OK 喺度嘅。嗱，咁呢度咧睇翻第洗手台啦，洗手台同埋一個玻璃櫃啊。咁其實呢個塊玻璃直接咁貼上去嘅啫，佢唔會話做翻啲收納櫃咁。所以後期業主咧可能要淘寶，自己識淘寶啊，網上啊幾百蚊、千零蚊咁做翻個定製翻個櫃啦。啊，跟住升級下嗰啲台面啦，其實我覺得都係 OK 喺度嘅嚇。咁再過嚟睇翻後邊一間陽台佈建嘅房間啦，即係啱啱我視頻同大家講咗嘅呢套房本身呢度一埲牆喺度啊嘛，佢交樓時咧幫你卜晒頭喺度㗎。嗱，呢度位置咧好大空間，個窗體咧直接可以望翻個山景，都係好舒服喺度嘅。咁同樣嘅房間嘅話咧，多全屋木地板通鋪喺度嘅啲房間嘅。咁再過嚟睇翻主人房先啦。主人房同樣一樣係嘅，飄窗啦、木地板啦，佢所有交標都一樣喺度嘅。佢仲有咧另外一個貼身嘅設計喺度，大家見到嘛？嗱，呢啲小夜燈啊，
其實華發觀山水都好細節喺度㗎。呢啲小夜燈，特別係主人房，基本上好多街坊咧過嚟呢度養老啊、度假咁咧。如果晚黑關晒燈啦，咁其實呢度如果晚黑關燈情況下咧，經過之後咧會着燈嘅話咧，其實呢個設計覺得幾好喺度嘅嚇。另外嘅話咧，其實咧呢度貼心設置喺度啊，緊急專用啊，即係有咩事嘅，平時瞓覺瞓到半夜唔舒服啦，跟住自己嘅仔女又唔喺身邊喎，咁有咩事嘅話咧，大家按響呢個門，咁到時物業咧就會上嚟㗎啦，同大家溝通翻究竟咩情況喺度嘅。覺得呢個物業咧，呢個樓盤設計咧係非常之貼心喺度嘅。所有嘅交標咧，喺目前咧所見即所得喺度㗎啦。咁日後咧，其實業主咧啱啱講咗視頻講咗話咧，就係日後呢間房其實可以剝咗佢，做成一個醫務間呢度，因為呢度隔離係主人房嚟㗎嘛。咁隔離嘅話做翻醫務間，因為好多嘅街坊好多個衫、衣褲埋物啊，好多雜物㗎嘛，可以放呢間房又得啊，或者係將呢個間房犧牲咗佢，將佢揼咗佢，呢啲縫牆可以揼嘅，揼咗佢，咁呢個廳就非常之大，又可以選擇喺度嘅。所以呢隻108方咧係屬於一個百變嘅戶型喺度㗎。咁我轉頭咧會去翻13棟啦，同埋14棟啦，有大精裝嘅，有毛坯嘅，同大家嚟現場拆解翻。而家目前仲有啲筍嘅單位、靚 view 嘅單位，同大家報道翻。轉頭見。嗱，啱啱睇咗一個咁靚嘅交標啊，咁而家嚟到現場咧，同大家嚟實地睇翻，而家仲有咩流動可以賣緊喺度嘅。嗱，而家我身處喺13棟喺度啊，咁而家目前咧108方咧，佢係位於01位同埋04號位喺度嘅。咁基本上而家呢兩個號位咧，屬於叫樓層可選擇唔係好多啦，基本上嘅樓層咧集中喺4樓以下喺度嘅。咁今日咧我揾到間高樓層嘅單位，我覺得係屬於一個單邊位啊，可以望翻成個一個湖景別墅景嘅單位，我覺得值得同大家推介啊！而家就喺我鏡頭前邊嘅呢一戶人啦，嗱，呢一戶係04號位啊。點解推介翻各位街坊睇呢個戶型咧？因為佢04戶型嘅話咧，佢有特別嘅戶型喺度啊，因為佢出嚟之後嘅話咧，嗱，呢個空間大家跟住鏡頭睇一睇，呢個空間咧全部都係業主自己享受喺度，因為呢兩對咧係消防門喺度啊。呢度華發咧可能比較得意啲啊，佢過到入嚟咧，其實呢度咧係通嘅，唔知點解整咗對門喺度啊，呢個位置喺度啊，係屬於消防門喺度。不過咧業主將嚟嘅話咧，可以利用呢個空間咧，你唔可以堆放啲雜物啦，咁你可以放啲綠植啦，或者少少嗰啲飾櫃喺度啦，或者放啲閒雜物喺度咧都 OK 喺度嘅。呢隔離咧其實就係消防通道喺度㗎。咁其實放翻啲少少嘅雜物，唔會話阻塞翻個通道嘅話咧係 OK 喺度嘅，而且有咁大個明窗添。嗱，咁講咗咁多嘅之後咧，同大家嚟講翻先。嗱，呢棟13棟啊，13棟嘅佢嘅交付標準咧，唔係毛坯，係大精裝㗎。咁明年嘅5月份咧就交付啦。咁我哋而家目前咧呢套單位未裝修啫。咁我哋實地睇翻呢棟單位嘅景觀，佢嘅戶型係究竟咩樣喺度嘅？嗱，而家我身處咧響係13棟嘅2004啊，20樓嘅04號位，就而家目前大家見到嘅呢隻戶型喺度啦。咁前幾集咧同大家介紹咗咁多嘅啲景觀啦，咁我都要今日重新翻嚟到現場，因為買得華發觀山水嘅話咧，其實對嗰個景觀嘅話咧，其實都會比較在意嘅，因為13棟咧啱啱咪響成個嘅3期紅杉苑嘅一個樓喎，都係屬於叫樓王位置啊！成個園區嘅中間心呢棟啦，佢唔係話靠翻邊位，唔係而家目前我哋賣緊嘅1棟同埋3棟咁靠翻山嗰邊嘅，佢屬於成個園區嘅中間心喺度嘅。咁究竟景觀係點啊？大家跟住個鏡頭睇一睇先嗱，因為呢個陽台嘅話咧，佢屬於一個半封閉嘅形式喺度啊 ，L 型一個設計喺度啊，所以望翻出去咧嗱，大家睇翻可以望翻成個啱啱講嘅紅杉苑嘅一個中軸嘅園景喺度啊，嗱幾靚。好開闊嘅景觀喺度啊！咁下邊嘅咧有啲兒童設施喺度啦，跑步道喺度啦，係咪啊？仲有成個花園成個坡地式嘅設計喺度啊，好靚喺度嘅。咁遠少少啦，見到嘛？前邊就係一個人工湖啦，咪人工湖係咗個活水湖啊！咪講錯咗，唔係人工湖係活水湖。咁前面仲有人釣緊魚喺度添，係咪啊？咁再遠少少啦，去望翻我哋華發觀山水一個別墅景啦，同埋五桂山嘅山景。佢屬於一個成個小區一個中軸嘅位置喺度，所以嗰個景觀係好靚啊！咁再睇翻嗰個後邊嘅陽台先，因為買得觀山水嘅人咧都會好在意嗰個 view 嘅，特別係香港街坊啦，一定要視野要開闊，冇遮擋啊！咁後邊嘅話咧，同樣其實佢會首先我哋呢個陽台細陽台會距離我哋後邊嘅山體咧，會首先有一定嘅距離先啦。
佢唔係話貼住，好似之前我同大家介紹過一棟啦，同埋而家目前新加推嘅3棟咁樣貼住山嘅。咁呢棟有咩好處咧？今日同大家重點介紹咧，因為主要係咧，首先好多嘅街坊會在意嘅話咧，就係後邊我哋見到後邊嘅山體會有好多啲電線桿喺度啊。如果你買翻一棟同3棟嘅話咧，無可厚非，佢離翻電線桿距離會更加近嘅。咁而家呢棟13棟嘅話咧，其實就距離咗會稍微遠啲啦，咁成個嘅視覺咧會更加靚喺度嘅啊。另外再講翻呢隻戶型一個亮點啊，嗱，呢隻戶型嘅亮點咧就係108方做咗4間房喺度嘅啊，咁2個衞生間。最關鍵嘅話咧，佢係得目前大裝修啊。咁其實前幾集嘅話同大家介紹咗戶型啦，今日我就唔再囉嗦啦。咁同大家介紹下咧，如果啲街坊覺得我唔需要買4房喎，咁可能要有少少改動咧，邊啲牆體可以 book 咗佢咧？雖然講係大裝修啊，咁後期嘅話咧，好多業主咧可能都係小調整。將啲房間擴大啊，做得好靚仔喺度嘅。今日我同大家嚟分享下，係邊啲位置可以改動嘅。咁其實入門口之後啊咧，嗱呢間房就係第一間房喺度嘅。咁將嚟嘅話，好多街坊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啦，做翻個書房啦，或者係瑜伽房啦，或者做翻雜物房都 OK 喺度嘅。咁再入嚟嘅話咧，我右手邊呢個空間咧，其實就係廚房位喺度啦。嗱呢啲目前大家見到呢啲牆體嘅話咧，其實都唔係主力牆喺度嘅，到時可以 book 咗佢嘅。咁到時交標嘅話咧，當然啦，佢交標嗰度咧，佢就會有埲牆咧推拉門喺度啊。咁日後如果有啲街坊覺得，我唔係經常喺中山過嚟之後煮飯喎，我唔中意煮飯，我想空間要更加大啲喎，可以成埲牆，包括呢埲牆啊，同埋隔離呢埲牆，全部 book 咗佢做翻個 open kitchen 喺度嘅，咁成個空間感會更加大啦。咁再過嚟咧，嗱，其實呢個戶型亮點就係南北對流啦，雙陽台啦，好靚，好扯風。包括而家我喺現場同大家介紹話咧，啲風不斷咁吹咧，真係好舒服喺度㗎。第二個亮點同大家講翻先，就係呢個鳳牆。呢度咧係屬於一個客廳嚟嘅，客廳鳳背景牆嚟嘅。呢鳳牆其實大家都可以拆咗佢嘅，即係換言之，到時客廳同埋呢間房係全部，大家想象下。全部打通咗之後咧，成個廳嘅開間去到成7米，冇聽錯，去到7米嘅客廳度。咁大家一門打開門之後，呢埲牆打咗之後啦，跟住個廚房嘅打咗之後咧，哇！成個開間感咧就非常之通透啊。雖然講你買咗108方啊，咁可能睇起身嘅話咧，佢個闊度咧可能同130方嘅單位咧有得媲美喺度㗎。犧牲一間房，雖然講犧牲一間房之後咧，我同樣都有3間房嘅。一間房咧可以做成啱啱講嘅，做成一個雜物房啦，或者做成客房。咁另外2間房咧，其實都係內有乾坤同大家講啊嗱。咁啱啱講咗呢間房，到時可以拆啦。咁第3間房咧，呢間房嘅位置咧，其實就係陽台佈建嘅間房嚟㗎。大家見到好似好奇怪咁，點解呢度一棟牆度有個窿出翻去個陽台喺度咧？因為呢度係屬於個陽台佈建喺度㗎。咁同樣，我建議，如果啲街坊覺得話，我嚟香港嚟到中山，平時好多啲雜物啊，好多衫褲喺度喎，咁我哋可以做成一個衣帽間啦。將呢度全部啲牆體，啲牆體到時交付時已經幫你揼咗㗎啦。不過咧，後邊嘅話咧，你可以將呢間房改成一個就衣帽間喺度嘅，因為隔離咧就係主人房喺度啦。咁主人房一過嚟，其實呢度做成個衣帽間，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合理喺度嘅呢個位置嘅，等於108方。做成2間房喺度，或者做成3間房，隨得你自己揀喺度啊！2房、3房、4房，任君選擇，係咪啊？所以呢隻位置咧，而家13棟位置啊，20樓喺度，我覺得而家目前可揀擇嚟計啊，呢套單位係最靚喺度嘅視野啊，同樓層啦，係咪啊？係最優嘅選擇喺度嘅。咁接落嚟咧，有啲街坊覺得，我唔中意大裝修喎，我自己中意 DIY 喎，咁我隔離新14棟度咧，仲有一套單位，我覺得比較筍嘅，同大家介紹翻。啱啱睇完13棟一個現場喺度啊，咁而家咧我哋喺1樓大堂咧穿幹翻去另外一棟第14棟啦。咁我哋喺過去14棟之前咧，哇！我哋行翻個園林度啊，即係我哋拍咗好多期嘅華發觀山水啊，我覺得越拍就越中意呢個華發觀山水喺度，因為大家睇翻而家目前個鏡頭前面嘅呢個景觀啦，可以咁講13同14棟係成個紅杉苑嘅中軸嘅一個樓王單位啊，同樣因為佢屬於一個唔啱啱講嘅，唔係靠翻邊位喺度啊，係成個園林嘅中軸風景喺度嘅。咁前邊都望到園林，後邊又靠翻園林，所以個景觀係好靚嘅。而家大家有冇留意到成個嘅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㗎啦？大家睇翻個鏡頭喺度啊，咁超100米嘅樓間距喺度啊，望到去最邊嘅第7棟都望得到喺度㗎啦。咁喺我嘅前邊咧嗱，
就係隔離啱啱大家睇到嘅，即使喺1樓嘅小區嘅小區入邊啦，都係望到我哋嘅隔離嘅山體喺度㗎。所以講平時喺呢度，喺我哋呢個華發觀山水小區入邊嘅嗰個跑步道嗰度啊，跑步真係非常之舒服喺度啊！每日可以呼吸翻啲新鮮空氣喺度啊！所以好有啲叫度假 feel 啊！事不宜遲，我哋14棟睇睇。嗱，呢度咧就14棟嘅一個大堂位喺度啊！咁可能前幾集咧冇同大家嚟介紹翻華發觀山水嘅大堂啊，咁其實同大家嚟講翻先。嗱，呢度咧就係14棟一個大堂位啊！其實每一棟樓佢都有一個 mon 喺度㗎。如果你業主話咧，可以刷面啦，或者係刷卡入翻去㗎。咁我唔係業主啊嘛，咁而家只可以呼叫翻物業嗰邊先可以喺度啦。所以佢管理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到位喺度㗎，即係唔會話啲太閒雜嘅人啦，隨便入去啊，係咪啊？所以有管控喺度。嗱，開咗門啦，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先，試並先啦。嗱，呢個大堂咧，你話佢好高大上嘛？我覺得就唔至於，因為我哋之前咧拍過好多中山嘅樓盤咧，佢可能6米挑高啊，酒店式大堂啊，或者有啲 sofa 嘅洽談區啊。我覺得華發觀山水嘅話咧，佢偏向於係一個實用型嘅。嗱，大家見到呢個空間其實唔係好大啊，一個過渡喺度啫。嗱，呢邊去翻14棟一個大堂啊，咁其實佢一個亮點喎，每一棟樓其實有一個架空層好正。嗱，好似呢道門一推出去之後咧。嗱，如果你諗下，如果你喺香港、澳門啊，咁有啲小朋友或者有啲老人家都好啊，咁平時喺小區出邊落大雨、打颱風都好啊，咁下邊嘅話咧一個架空層啊，俾你喺同各位街坊咧吹吹水啊、傾傾偈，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啊，而且個空間係好闊㗎。呢度一直過去打過去嘅話咧，其實都有啲室內嘅空間喺度㗎，所以講非常之正。嗱，隔離嘅話咧，其實都配備咗啲信箱。雖然講而家好少嘅收信啦，不過呢啲咧就係而家目前嗰啲中山咧所有嘅樓盤呢隻係標配嚟喺度㗎，呢啲成本唔慳得喺度㗎，係啊。咁我哋接落嚟咧，我就繼續去翻 lift 嗰度同大家介紹翻先。嗱，呢條過道咧，其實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啊，因為細長咁拉入嚟嘅。不過嚟到呢度咧就豁然開朗啊！嗱，2個電梯，嗱一邊一個，跟住就4號人，密度其實都 OK 喺度嘅。咁接落嚟咧，我哋上翻25樓同大家介紹翻。嗱，終於嚟到14棟啦！嗱，呢棟樓嘅咧，成棟樓係無坯交付嘅。啱啱同大家介紹咗嘅13棟嘅話咧，係大精裝嗰度啊，做重新翻。咁13棟嘅收樓時間咧，我要更正翻啦。13棟嘅收樓時間係到明年，應該係27年嘅1月30號啊，即係可以咁講，過農曆年之前咧就可以收樓啊，大精裝嘅。咁而家呢套樓咧就即買即售，因為全部現樓係無坯交付喺度㗎。咁喺我嘅呢套單位嘅對面咧，大家睇翻啦嗱。就係而家目前我哋推緊，而家目前成個華發觀山水嘅3期最後一個組團啦，1到7棟嘅全樓景嗰度噶啦。大家見到啊，而家目前咧所有嘅樓棟基本上全部都係封頂現樓狀態喺度啊，係咪啊？咁即買幫你即裝修喺度嘅。咁而家我鏡頭最前面而家正對方嗰度咧就係1棟啦，啊1棟、2棟、3棟，咁依次咁排開，最後一棟係第7棟嘅。咁第7棟咧已經賣咗噶啦，所以講目前咧華發觀山水最後嘅呢6棟單位賣晒就冇啦，1、2、3、4、5、6呢6棟單位賣晒，成個華發觀山水就收官喺度噶啦。嗱，鏡頭前面嘅街坊啊，如果中意華發觀山水嘅街坊度咧，一定要揸緊時間過嚟揀啱自己嘅合適嘅單位喺度，因為而家目前咧佢棟嘅選擇其實咧唔係好多喺度㗎，因為我哋從應該上一個月開始專注華發觀山水拍片啦，到目前為止嘅話咧，我哋之前13、14棟嚟嘅時咧，仲可以咁講有一半嘅單位可以揀啦。咁今時今日可能1個月過去之後咧，成呢兩棟樓基本上屬於一個叫清貨狀態喺度啦，所以個流速會賣得好快㗎。咁我上一集都講過啦，華發觀山水喺成個中山嘅網簽係排喺第2喺度㗎。咁簽約網簽咗係350套，咩叫網簽咧？我唔知各位鏡頭前面嘅街坊清唔清楚啊？網簽嘅意思就係佢喺國土局上邊咧簽咗約備咗案啦。呢套單位真正係屬於每個人業主手上喺度嘅，網一簽就 OK。而且係有啲單位可能賣咗之後未網簽咧，有少少延後咧，可能遠唔止呢個數添。所以講一個樓盤月嘅銷售量基本上去到60-70套嘅樓盤，佢嘅銷量喺中山係非常之 top one 喺度嘅。咁其實究竟買得咁靚嘅單位係咩原因喺度咧？大家其實睇翻呢個景，大家都知道喺度啦。一個係靠翻山邊啦，望翻咁靚嘅湖景啦，樓間距又闊啦，係咪啊？又親近緊大自然啦。嗱，望翻出邊
咁連片嘅一個山脈啦，你喺香港揾唔到，喺中山市區都揾唔到呢啲咁優質嘅景。關鍵係價錢又唔貴喎，而家講緊50零萬、60零萬，如果靚啲可能上到70萬以上已經買得好靚嘅單位啦，而且部分單位仲帶埋精裝修添，係咪啊？咁我哋而家同大家講翻咁靚嘅 view 之後咧，同大家講翻呢套單位先。嗱，呢套單位咧，而家係響14棟嘅25樓，同樣係04號位喺度啊，04號位。不過咧，呢棟樓嘅04號位咧，同啱啱同大家介紹13棟04號位咧唔一樣喺度嘅。咁區別喺邊度啦？大家喺門口，大家睇得清楚喺度啦。我啱啱同大家講話咧，因為門口話咧會有兩對消防門喺度噶嘛，呢度咧就冇嘅，可能少少信息喺度啊。咁當然呢度過渡咧都係屬於業主所有喺度嘅。咁再過翻嚟嘅話咧，其實格局嚟講咧，都係咁講叫大同小異喺度啊，差唔多嘅啫。因為到時都係毛坯，而家目前大家見到嘅呢度嘅所有嘅都係交付嘅標準喺度嘅啊。咁再過翻嚟主陽台睇先。14棟嘅話景觀嘅話咧，嗱講真一句啊，14棟景觀咧，我個人啦會比較中意啲13棟，因為點解咧？差咗個 view，大家有冇發現啊？差咗邊個 view 啊？就係差咗個湖景。佢啱啱好咧，俾隔離呢棟12棟咧擋咗喺度，所以講望唔翻個湖景喺度。所以講企喺14棟嘅呢棟樓嗰度咧，可能望翻嘅樓景啦，同埋別水景同埋對面嘅山景為主多啲嘅，所以景會稍為遜色啲喺度嘅。如果兩間同時俾我揀嘅話，咁當然啦，因為而家目前咧華發觀山水基本上嘅單位都係大精裝為主嘅。嗱，呢套單位係毛坯交付喺度嘅，可以選擇成棟都係毛坯嘅。所以講我哋一不斷咧，我哋喺現場嘅話咧，樓上樓下好多嘅業主咧，而家裝緊修入住緊喺度啊，可能不斷咧可能一啲揼牆啦、裝修嘅。嗱，咁講到入住咧，大家跟住鏡頭都睇一睇入住率先，因為好多人會擔心話華發觀山水係咪全部都香港人嚟買啊？咁會唔會話個個都擺喺呢度唔住啊？係咪啊？嗱，大家睇翻對面嘅17棟啦，包括在前邊嘅22、21棟啦。嗱，大家睇翻嗰個樓景，嗱，一啲係窗簾落咗窗簾，裝咗窗簾喺度啦，係咪啊？掛住空調啦，陽台有啲封咗窗喺度啦。嗱，就目前我17棟嚟計啊，佢基本上入住咗最少都有50%啦吧。我冇一間數啊，最少都5、6成以上入住率係 OK 嘅，包括唔啱啱17棟，前面21、22棟都有一定嘅入住率喺度嘅。而且我哋拍片入嚟項目之前嘅話咧，其實咧都會見到好多嘅香港街坊啦，或者係啲本地街坊咧嚟呢度去準備做收樓啦動作啦，或者嚟呢度睇翻自己嘅裝修情況、自己間屋嘅。所以講呢度入住率，唔論係本地人啦，或者香港都好啊，都好多入住喺呢度嘅啊。咁再過翻你呢隻戶型啦，嗱，呢隻戶型其實同啱啱嘅介紹嘅都差唔多喺度啦。最主要可能啱啱就區別啦。嗱，呢度同樣一間房、兩間房，嗱，呢間3間房，呢間房就啱啱講嘅就係陽台佈建嘅呢個房。其實呢個景觀咧，雖然講叫陽台佈建啦，佢個景觀其實都好靚啦。跟住鏡頭再睇翻下，再重溫翻呢個咁靚嘅 view。因為呢間房首先佢到時收樓時咧一樣噶啦，不過到時要自己嚟封窗。咁最關鍵咧，佢望翻出去嘅話咧，個 view 啊，個樓間距係好闊嘅啦。攝影師跟住鏡頭睇睇，再換顧翻呢個景觀喺度，好闊落。可能鏡頭咧影出嚟嘅感覺可能會窄啲啊。咁現場嚟睇其實好闊落喺度嘅。關鍵係呢間房，我哋合同上邊咧係唔當佢一間房嘅，係屬於一個陽台嚟嘅。所以講呢個位置咧係計一半面積嘅啫。點解108方做4房咧？我哋真正嚟講叫3+1房。啱啱呢間房咧就係加1嘅。總共4間房喺度嘅，所以呢度單位嚟講，我覺得響中山嚟計吧，108方做咗4間房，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前望翻別水景、山景，後邊望翻我哋一個都係山景嘅話咧，其實響中山嚟計，好少揾得到呢種單位啊！嗱，而家講緊呢種單位嘅話咧，60零萬就可以攞低喺度噶啦。嗱，中意呢個面積嘅108平方嘅，可以隨時聯繫翻我，掃描視頻上方二維碼聯繫翻我喺度啊。咁我到時咧會更新翻最新嘅一個流動嘅銷售信息啦，或者係邊套單位、邊個號位可以售啦。跟住你自己嘅一個自身嘅情況啦，同大家俾翻一個專業嘅建議喺度嘅。或者鏡頭前面街坊，除咗觀山水之外，或者有想睇翻中山其他地方嘅樓盤嘅，咁我阿 Ken 話咧都做緊喺度嘅。咁歡迎同我實時互動翻喺度啦。嗱，今期呢條片，大家中意嘅話咧，幫手點翻個 like 喺度啊，係咪啊？咁接落嚟咧，我會同大家報道翻更多
關於華發觀山水嘅最新嘅一個動態消息信息喺度啦，係咪啊？反正大家可以隨時同我互動翻喺度嘅。嗱，今期視頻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